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分享美甲嘅時間啦。今次我整嘅靈感來源係嚟自一套我自己好中意睇嘅漫畫，佢叫 Nana，世界上另一個我。咁我而家整緊嘅呢，就係女主角喺漫畫裏面最中意戴嘅頸帶啊。咁佢又帶少少好似窩釘嘅效果。而家我搽緊嘅呢係一個磨砂嘅塗層，因為呢一陣間我要上魔鏡粉嘅，咁所以搶咗呢個塗層嘅話呢，有個好處就係佢唔會整花咗，同埋佢唔會令到你個魔鏡粉呢係黏到落去你自己本身唔想上色嘅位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就再用翻gel 甲嘅 gel 啦。咁你可以用啲貓眼嘅 gel。而家因為我用貓眼嘅 gel，我係想睇下佢夠唔夠靚。咁最後其實係唔夠靚嘅，咁所以我都係要用翻魔鏡粉呢，先可以做到一個好似銀器嘅質感。咁畫嘅時候呢，我都會建議可以用翻呢類型嘅圓錐筆啦。如果你話用掃呢，都冇問題嘅。咁你專業用到嘅話，咁當然可以啦。我自己就中意用呢隻，因為佢冇咁容易有掃痕。咁整好晒貓眼，定好晒個位之後呢，其實都夠靚嘅。不過最後我都係決定再加一層魔鏡粉。加咗鏡粉呢，個效果即刻會有一種銀器嘅質感走出嚟。咁我用翻牙刷刷呢，其實可以做到少少 texture 啦，同埋將多餘嘅粉全部刷走。咁然之後呢，就可以上封層㗎啦。咁而另外一隻呢，我就咁做翻 Nana 嘅字啦。咁同埋我已經係用咗一啲好似拍拍膠咁樣呢，就印咗個漸變喺個底度。咁今次呢隻呢，我都係特登用牙刷呢，將多餘嘅魔鏡粉刷走，同埋呢有一啲字呢，我想做到好似有少少vintage 嘅效果。咁呢個就係個完成品啦。下次再同大家分享。